大家聽聽下。嗱，呢個譬如你呢個好似琴日阿英條魚咁啦咁呢個輪大輪，慢慢去到變細輪。咁咧，你可以咧用呢個圓口刀，呢個圓口刀呢個圓口刀咧挑細輪嗱，一啲，睇到唔到？係咪細啊？大力啲係咪快過打針啊？嗱，呢個唔整齊嘅，所以咧一把刀咧你可以玩好多嘢嘅。呢個咧係唔規則嘅，但係咧你要睇到啦，有個漸變嘅，呢度可以大啲嘅，收圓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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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咪有大有細咯，你如果排得緊密啲咧，有一個漸變嘅效果。呢個唔整齊嘅，如果整齊咧都得，你可以整到好整齊嘅咁嘅。但係我覺得咁樣咧靈活啲，你可以自由啲。咁然後咧用個 V 字刀就做呢啲咯喎，個魚尾嗰度啦，嗱魚尾嗰度係咪兩把刀可以玩完咧？兩把刀都搞掂㗎啦。咁然後咧挑咗呢條魚出嚟，係嘛？咁呢條魚咧唔使5分鐘，係咪？呢條魚係咁啦，爭個魚頭未有個魚頭我冇整啊。咁呢條魚咧喺呢度如果好，我淨係用呢個斷咗佢先。OK， 開始。比如我呢個圓口刀，係啦，呢個圓呢個眼，呢個圓口刀嚟㗎睇唔睇到側側地。好似畫畫咁，你只要放膽咧，有好多嘢㗎啦。然後咧你揾個尖 V 字刀咧就係好利嘅。咁咧呢個係咩咧？個雀翼係嘛？個雀翼優先雀毛雀嘴呢個雀兩把刀大細
圓點、細點、幼線、粗線有齊。各位，今日我講講咧英文字嘅 spacing 同埋咧刻英文字嘅技巧個版喺度。咁而家咧我先講講啲英文字啦。英文字咧就係即係淨係直線 A 咁啊，直線同埋 O 圓線得兩種嘅啫。唔係直就係圓噶啦。好啦，咁咧個 A 同個 O 咧，如果係 spacing 嘅咧，兩個擠埋一齊咧，咁個 O 字咧就行埋啲，係咪咁啊？EX L I B R I S 咁咧，呢啲距離咧就好平均嘅。但係如果你有兩個 O 字咧，假如你有兩個 O 字咧，你就要黐埋晒㗎啦。係嘛？咁咧就因為呢度空間多啊嘛，所以咧英文嘅 spacing 咧，你都要留意一下嘅。真係咁，係咪？係嘛？開始啦嗱，咁我而家咧就寫個 Eclipse 呢個拉丁文，咁你首先咧就用個框咗先，即係話你有個框框咧，你啲英文字咧就唔會出格啊。咁嗱，呢個 E 字喺呢度 ，E 字我單線啦，寫單線啦 ，EX L I B， 我而家寫咗反字啊 ，R I S， 咁個挑咧。就係咁樣挑啦。我如果挑單線，咁咧就一刀過。B 咁啊調翻轉啦嚇 ，R 又調翻轉咯喎 ，I 有一點喺呢度，因為前我特登整大啲，咁咧大頭大尾嚇，大頭大尾。嗱咁如果咧你咧用呢個斜口刀，用呢個斜口刀咧，你就咧但凡係直線交叉嘅位置咧，你就喺入邊挑出嚟一刀，嗱唔好出界，你就個字咧就靚噶啦。嗱咁呢度咧斬一斬。你要揾個斜口刀嘅，咁而家冇斜口刀咧，咁我依家可以將呢個刀咧側地撳一撳，嗱咁咪冇咯，側地撳一撳，嗱一樣冇啦，係嘛？一樣撳一撳，冇咗啦。嗱咁我而家咧繼續落嚟啊，就呢條線咧就畫呢條線啦。嗱，你睇呢條線可以撳粗啲嘅，因為直線嚟㗎，直線。OK 嗱。好啦，就輪到呢度咯喎，呢度你係一樣啦，你用翻同一個力度，咁咧你可以咧呢個力度咧一條粗啲，一條幼啲，一樣啦。去到呢度咧，揾個斜刀斜口呢一邊側邊喺個角位度篤落去，我甩㗎啦。咪甩咗啦，嗱 ，OK，嗱，然後咧呢度咧輪到呢度啦，呢度一落，可能咧你調翻轉呢個調翻轉咧，嗱呢度咧呢個短嘅，呢個長嘅，咁呢條幼嘅，呢條粗嘅，咁啊唔好一模一樣啦，係咪啊？咁呢邊幼，呢邊粗，呢邊幼啊，呢邊粗，咁到尾咧亦都係咯喎，篤一篤，佢就甩㗎啦。呢度又係啦，呢個唔使篤啦，自動甩咗。咁呢度咧又係點一點，一點甩落去，撳一撳，又甩咗。好啦，呢度有圓位喎，咁咧嗱，呢個
個接駁位嗰度，一揩落去，轉彎，轉彎，唔好咁大力，慢慢轉，再轉，再轉嗱，大力咗咧收輕，收輕啲，慢慢轉，收輕 ，OK， 好輕啦，好啦，嗱，依家都去翻直線嗰個位啦，好啦，一路升上去啦。你可以一路加力，大力啲，即係上面咧就粗咗，冇咗啦，睇下，你睇呢個 B 字好靚啊，咁就好啦。然後咧呢度啦，記得啦，交接嘅地方起筆，起刀，一、二轉彎啦，一樣係咁啦，轉彎，去到尾點咧又係咁咯喎，篤一篤呢度，冇咗啦。好啦，呢度係右嘅起筆起刀落粗最粗咯喎，好到尾又係咁揩一揩，又甩咗咯喎，係一刀過搞掂嚇，咩都唔使玩，唔使雙刀啊，呢個一刀搞掂。嗱咁呢度咧，你睇下啦，嗱呢度粗，咁呢個右啦好冇啊？呢個右加粗，好啦，嗱，睇下呢個字去到尾，最後呢一個咧，留意呢個 S 轉位咯。頭先你玩過啦，呢個轉位喺呢度開始轉啦。嗱，你可以由頭開始嘅，不過我喺中間度開始一樣嘅啫。嗱，由呢度向去轉彎，開始收力啦，唔好咁大力咯喎，收力，好細啲啦，停，未停噶，未甩噶，甩咗添。呢度又係咯，一樣，慢慢轉，又轉咯喎，好似你條金鏈咁啊 ，S， 去到呢度停，嗱唔甩噶喎，咁你可以搣甩佢，或者咧。喺呢度撳一撳，甩咗啦。嗱咁呢個字咧，嗰個 spacing 咧都好靚啊！咁你可以咧揾個顏色睇睇，揾啲顏色睇睇。有冇得捽呢個色啊？呢個唔係嗰啲啦，我用呢個。大家睇嗰個反字啦嚇，睇個反字啦，攞個鏡睇睇個反字好個 spacing。如果有啲比如呢個 I 字呢度唔甩嘅咧，你要挑翻甩佢啦，個角位嗰度佢甩咗㗎啦，唔係唔甩啊，甩咗㗎啦，即係只不過有啲顏色質就去。OK， 你睇下呢個字你睇呢個字，影反字，影睇唔睇到啊 ？OK， 好嗱，咁咯喎，好嗱，而家咧我又寫個凸字咯喎，用個凸字，即係啲寫咗啲紅色嗰啲咧就係凸字嚟嘅，印出嚟就係凸字嘅。呢啲白色嗰啲咧就係粒字嘅。咁而家咧我就咁寫咗，然後我再間兩條線攞位都得啊。你可以調翻轉嘅，咁嗱呢個位咧就係管字噶啦。咁你嘅管字咧就係喺嗰個起筆嗰度咧，就呢個挑咧個字入邊嗰啲咯喎，挑入邊嗰啲咯嗱，你睇下喺呢度挑淨個字，好停咯喎，到呢度。又停咯喎，呢個原位啦，轉原位，呢邊又轉原位，
哦，嗱挑完咯喎，咁挑完啦。嗱，好嗱，萬一你度有少少挑過籠嘅，咁你啲因為呢個用斜口刀比較好啲啊。嗱，呢個你可以呢度咧，由呢度開始執翻闊啲咁啫，然後呢度咧補翻。嗱 ，OK， 少少咧，少少唔係咁好啊。嗱，呢度咧執翻呢個字，嗱呢度咧又係咯喎。嗱，呢個 N 字呢度個角位咧，喺個角位嗰度挑落去，咁咪得啦，係嘛？然後咧原位轉過嚟啦。好嗱，又有喺呢度咧，呢一個 N 字呢度出面咧挑開少少。好啦，呢個 N 字啊，呢個 N 字挑完啦。嗱，基本上挑完噶咯喎。嗱，睇下呢個 N 字係咪？嗱啲 N 字，嗱呢啲咧又係啦，一樣咯喎。喺個接位嗰度，條線嘅接位嗰度落刀，輕輕地落，轉個彎，轉完上邊就轉下面，再轉呢度，跟住揩到隔離嗰度啊，咁然後再轉呢度，好啦，外圍呢度轉彎咧，呢度咯，由呢度開始轉彎，去到尾，係咪？如果你呢個 A 字呢度覺得長嘅，劏佢一刀，短翻啦。呢度又係啦，喺呢度開始，所以呢啲字咧唔可以太密嘅，太密咧你就好難做啦嚇。咁嗱，收翻靚佢，好啦，嗱睇下呢個 A 字，基本上個外形出翻嚟啦。咁而家入邊咯喎，入邊一樣啦，接位嗰度線與線中間接位起筆起刀落轉彎。呢個急彎嚟嘅，急彎轉大啲，然後咧再畫呢度，好啦，停啦，然後咧再喺個角位度起刀，嗱，而家係嘛？轉兩刀就已經差唔多冇晒啦，再劏一劏冇晒，咁咪兩個字咯喎。好嗱，我唔整晒啦，我整埋個 O 字。O 字咧，你可以喺入邊整出嚟啊，一樣啦，喺個線外面起刀轉彎，你可以咧分開嘅，呢度起一刀，呢度起一刀，呢度又起一刀，呢度又起一刀。即係你個圓位咧就冇起頭冇收尾嘅，你就係轉彎嘅啫。總之你個圓咧要轉得靚，咁就得㗎啦。啲手要定啊。搞掂啦睇下個窿係嘛？係咪好圓啊？咁然後咧出面咯喎，你留翻條線位。好，而家呢個挑 O 字出面嗰條線咯喎，咁你唔好揩到條線，預開啲咁啫，轉位。嗱頭先講過啦，可以分好多段起刀噶嘛。一到呢啲地方咧，你要小心啲，唔好揩到隔離。轉彎，慢慢轉就實靚嘅，唔好心急。喺呢度再起刀，再轉。再起刀，你用慣咗把刀咧，就聽你話噶啦。OK，嗱你睇下，差唔多出晒嚟啦，係咪？
嗱好，上面如果係咁咧，你唔知啱唔啱咧，你就印一印睇下啱唔啱，再補都唔遲嘅。呢個 C 字。呢個 C 字一刀就搞掂啦嚇嗱，然後挑咗中間嗰啲，挑走，挑出面嗰啲，嗰把刀咧就平少少，唔好咁斜，咁斜咧你就咧啜得好實㗎啦。呢度咧個 E 字咧喺呢個切位嗰度起刀。好嗱，睇下呢個 E 字呢條線咧幼咗啦，咁你挑入邊嗰度嘅時候咧，你就要留翻鬆啲咁啫，留翻粗啲嗰啲位啦，就唔好挑咁埋啦。好基本上咧呢個字咧已經出咗啦，然後咧再批晒多啲出面嘅，批多啲出面嘅，然後你呢啲可以放膽啲去刀都唔怕啦。係呢個字嗰陣時你就要小心啲嘅啫。OK， 所以咧唔使好大力嘅，唔係木刻啊。咁好似斬樹咁唔得啊，要慢慢挑。OK， 嗱呢個字得咗啦好，暫時係咁先我哋印一印，然後咧再執。